有冇人用過？未用完嘅唔好買啊！平時好貴㗎，我上咗80份。未用完嘅就算啦。有花青素係咪對隻眼睛好？有葉黃素係咪對隻眼睛好？冇錯。仲有玻尿酸，好用嘅，打個1。少女丹嘅我等下先講，唔好意思，我先買呢個，因為呢個係福利品嚟嘅，佢搶晒就冇噶啦。我睇下佢搶咗幾多份先啊！搶晒就冇噶啦，80份。嗱，佢而家開始發熱啦，佢係微溫嘅。特別係咧，我哋呢度多皺紋紋嘅朋友仔，點樣好咧？你搽少嗰個眼霜落去，你箍住隻眼仔，very good，非常之好吓。同埋咧，乜嘢牌子人仔？你講俾佢知。樂半面。你哋自己搽，我而家已經感受得到佢嘅暖啊、溫啊。邊有乜嘢你可以講多次？佢呢個有花青素啦、洋甘菊啦、玻尿酸、葉黃素，仲有維生素 B 同埋維生素 C。又係3大包，一包有幾多片啊？一包裏面有10片，而且同埋佢呢個，因為有好多。佢係6層滋養7A 抗菌嘅葉黃素，41度嘅蒸汽眼罩，瞓得唔好嘅，平時咧出街點樣嘅？一共幾多塊？30塊，30塊拍咗嘅話俾我知。如果我話俾你知，除咗我哋隻眼啊嘅時候如果咧你又是喺度話咩要暖下佢？呢個唔講啦，講下，特別啲契哥手暖嘅時候要乜嚟乜去嘅時候咧，你可以初暖佢再乜噶好好用噶呢個係。呢個平時午休，跟住同埋你，如果你用得個眼太攰，或者你旅行喺車上面喺度逗留嘅時候咧，你好用噶。特別係而家呢個天氣，我哋春夏秋冬，我哋隻眼攰嘅嘢咧都得噶。呢個朋友仔話對天性弱咩唔得噶，月 K 唔得噶。佢係抗我哋嘅皮，我哋嘅路啫。我都冇爆粗口，我都唔知點解個無啦啦啲人又話我講粗口。用幾多包先至一個流程啊？按咩流程啊？呢個唔係療程嚟㗎，佢呢個咧係乜嘢咧？呢個係需要你平時咧要戴眼罩，跟住等你去休息嘅時候更加好，跟住同埋咧仲經常去。你梗係啦，佢會涼㗎，佢會一直咁用嘅，係10零20分鐘暖你嘅啫，大佬。舒緩你隻眼睛嘅啫，半個鐘左右啦。你快啲連翻上嚟，剩翻30蚊咧，我會上過第啲產品㗎咯喎，上過啫喎，係唔係獨立包裝？係啊，連翻上嚟，梁仔唔係我沙聲。係啊，咩啊？快啲連上嚟！阿麗姐都話幫佢買2份啊，有用過係咪？用過未？呢個志遠，你買乜嘢志遠？你買乜出？呢個我自己親自試過好多片，跟住係。你等阿志遠講埋先，志遠你講乜春啊？我同你分享你呢個眼貼，上次咪你講我眼睛痛嘅，你乾眼症啊？你仲記得？等你講問我有咩好？買咗2次呢個眼貼好咗啦。哇靠！你哋去過好多地方睇喎。係喎，我真係去過好多地方睇冇。我今晚就拍咗。咁如果直播間嘅朋友仔你想試嘅話咧，你可以試下㗎。你想試嘅，你哋平時多謝你分享嘅啫。多謝你。我實都貼2塊嘅，中午貼一塊，晚黑貼一塊。中午1塊，晚上1塊啊！下邊呢個姐姐你買乜嘢嘅？你叫我連你係做乜嘢嘅咧？姐姐，我買眼貼，你買眼貼，你買咗未？叫我連你買過未？我未買過，我成日我冇係阿靚仔同我買嘅咩？一個同我買份。靚仔，你幫佢買份，多謝你分享啊！佢話眼乾症嘅朋友仔，多謝晒你嚇。幾份？4啊？幾份？乜嘢？因為呢個咧，呢個真係非常之舒服。話俾靚仔聽，因為佢同我知道啦，開心到。我就嚟冇庫存咯喎。佢好抵嘅，佢好用㗎，好用嘅。嗱，仲有3分50秒。啱先咧，有邊個話要買嗰個阿膠嘅？講俾我知。買嗰個阿膠嘅，講俾我知。有冇人買過？想買個洗面奶佢？想買個洗面奶佢？有冇人買過我嘅阿膠嘅？買過嘅話俾我知。應該好多人收到啦，係咪？個阿膠靚唔靚？